話說從我哋中國神話故事開始，香港喺呢個人煙稠密嘅地方有着無數嘅傳奇與奇怪嘅社會遭遇，尤其是九龍城寨經常發生啲城寨劫案同埋城寨嘅奇案。現在講城寨故事，15分鐘故事開始。話說城寨裏邊有一位叫做龍哥，叫做咩九紋龍當年咧喺呢個城寨裏邊咧稱霸一時屬於咧江湖猛人。好故事咧由呢個城寨撞鬼嘅猛人嘅九紋龍故事開始。 Thank you。龍哥，今日我哋城寨有班大哥大嚟借錢度水。喂，我哋呢排生意幾好，大檔好多追龍嚟到龍哥呢度地盤食大麻白粉啦。龍哥，呢排你啲生意咁好，可唔可以關照下小弟初到貴境嚟到龍哥呢個城寨搏殺下，攞翻2手麻甩老牌狗我城寨九紋龍在呢個城寨江湖地位非常猛料嗱，你嚟到我地方賭我嘅麻甩老牌狗咧嗱，我話咧你要擺出你個姿勢，有冇銀紙同埋咧我查你係咪香港人，有冇入境證，如果唔係收貴啲冇問題嗱，我話算我係簽攞過嚟嘅，叫嗱喳星，特登嚟城寨見識下旅遊，賭翻2手咁嗱，我九紋龍我哋城寨咧好多唔同嘅記仔大檔嘅，如果你嚟幫襯一定要特別服務簽攞過到嚟，我一定招呼你城寨果然名不虛傳，招呼就好。咁城寨光臨一地睇下係咪好嘢先，隨便光臨好啦，故事嚟呢度呢個麻甩佬嚟到城寨觀光嘅時候，九紋龍就吩咐兄弟查探下暹羅大亨係咪有水，順便鋸佢當佢嘅兄弟嚟到暹羅大亨嘅後面嘅時候，發生咗一件好奇怪嘅事喂，大佬，啱啱咧我收到消息，嗰個暹羅大亨咧突然間喺牆壁唔肯見咗喎，唔係話咁撚大劑？喂，通知下九紋龍先喎。好，我哋幾個兄弟潛入去後欄睇下係咪有人接應佢喺度搗亂。暹羅飛頭㗎，我專嚟收你哋城寨數。早排呢啲兄弟借咗我大姨媽2斤嘢，秘撚話我暹羅大亨特登嚟攞啲飛頭降嘅追債。咁多位大佬走頭先，你邊個爭人大姨媽數唔撚還啦？快通知大佬九紋龍啦！哇！喂，九紋龍，依家好撚大件事，我哋城寨江湖大佬見到飛頭降同埋成班兄弟流晒白血吐晒鼻屎，依家咧唔撚掂咁你快啲啦，快啲叫還水啦！喂，九紋龍依家唔撚掂佢暈低咗索 K 暈低，咁點搞？好咪自己揀掂啊！原來咧呢個九紋龍就係嗰個暹羅大亨嘅仇家，就係佢老笠咗人哋啲家產，所以咧九紋龍咧就累低咗。原來其實唔係索 K，係飛頭降懟冧佢，所以咧暹羅大亨咧今次咧嚟到香港九龍城寨就懟冧呢個九紋龍嘅，原來就問佢追債，唔肯追債咧就懟冧佢，所以咧飛頭降嚇暈佢嘅咁咧故事咧啱啱講完啦喎，喂咁完啦喎完咗咁
咁啊叫好多人咁啫。嗱咁啊講下啲廢話喂，就唔係好啦恐怖嘅喂，個笑話一隻假嘅喂，即係邊有黑社會啫？九龍城就執咗好耐啦，就冇晒啦，咁冇九紋龍嘅就五紋龍就有咁啊，係嘛？圍城城寨城寨圍城咁啊，又嗰套嘢唔係嗰套嘢黃狗啊，唔係九紋龍五紋龍黃狗唔係呢套嘢即係啱啱撞喂，都老笠老撞咁冇呢啲嘢喂，依家冇啲美嘢喂，做黑社會俾人拉，千萬模仿黑社會行為好易拉好多鏡頭影到嚟，哇！故事講呢度。